又嚟到檳城，我知福建蝦麵、炒粿條。呢啲都係遊客名菜，本地人有唔同嘅 bucket list 㗎。哇，原來仲有隱藏版美食。介紹你一款鴨肉粿條湯，你有冇聽過啊？冇喎。想知道點煮 ？Let's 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高集 Six， 我係陳小瑜。一聽到湯個食譜就知道要先熬湯啦。準備一個雞殼同埋一個豬蹄骨，凍水落，放薑蔥米酒飛一飛水，用細火慢慢逼出佢啲雜質出嚟，睇下幾多雜質啊！撈起佢，再用清水洗乾淨，咁熬出嚟嘅湯先至會清。準備一煲2.5 litre嘅水，水滾之後就可以放個雞殼同埋豬蹄骨落去。仲有就係需要蔬菜嘅清甜，所以我就會放1粒沙葛、芫茜根同埋啲蔥一齊放埋落去嘅。用1大湯匙胡椒粒，用個石鐘研碎佢，粗粗地類似咁樣就 OK 噶啦。落埋個湯煲入邊，用大火滾佢20分鐘，俾佢釋發出啲食材嘅味道出嚟。然後先轉用中細火熬佢1個半鐘。我用半邊鴨胸，呢個份量係夠4個人食。攞去洗乾淨，然後用廚房紙印乾，灑啲鹽捽下佢。然後再用蔥兩面捽下，俾佢辟走啲鴨騷味。個湯已經熬咗成2個鐘，將個半隻鴨放落去，移下佢，俾個鴨胸向下，同埋 make sure 個水係浸過隻鴨嘅。用最細嘅火慢慢煮佢50分鐘，細火到你淨係睇到好細嘅氣泡就已經足夠。咁樣煮出嚟嘅鴨肉先至會好嫩，唔會柴。俾佢煮下，我哋去準備其他材料。1塊肥豬肉，將佢切塊，然後攞去炸出豬油同埋啲豬油渣。豬油渣就搞掂，剩翻嘅豬油就攞去同蒜蓉一齊炸，炸到個蒜蓉變金黃色。哇，睇下呢個就係好香嘅蒜油啦。同一隻鑊攞佢嚟煮豉油醬汁。份量我已經打喺熒光幕上邊，唔好太大火喎，太大火嘅話啲豉油就會變酸。唔需要煮得太耐，一滾起就可以熄火。回頭去望下個鴨肉煮成點先，已經夠熟啦，夾起佢俾佢攤凍。而個煲湯攞去隔走啲渣，撇走啲鴨油，俾個湯清啲。再次將佢滾起就可以調味啦，落1湯匙冰糖同埋1茶匙嘅鹽，仲有1湯匙嘅秘密武器左口魚粉，可以買現成，還是用1塊左口魚放入焗爐，用180度焗佢8分鐘，然後打成粉。呢個就係我上期分享咗嘅手打馬鳩魚丸，放埋落去，俾佢煮多10零分鐘。趁呢個時間，我就切啲蔥花、芫茜花同埋片啲鴨肉啦。哇，睇下我啲鴨肉幾柔軟同埋 juicy。開一煲滾水，10下個魚餅，然後片開備用。然後放啲芽菜同埋河粉落去烚佢半分鐘。切啲青嘅指天椒，跟住就可以開始擺盤啦。老婆啊，呢種本地人先知道嘅美食，真係比較少留意到喎。係啊，唔係到處都有得賣噶，成個檳城只有得幾間，外地嘅人當然唔知道個窿爐啦。咁你覺得邊一間最好食啊？我就有我嘅心水，但如果觀眾有好介紹嘅話，就喺下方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哇，真係好香啊！我經常會分享南洋餸菜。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